今日過嚟試下東莞第一湯一里公山苑呢排最 hot 嘅一家店。其實咧，我之前係嚟過呢個地方嘅，但係佢以前嗰陣時係做日料噶。我記得我有期係無論公司嘅團建又好啦，定係我自己都好中意嚟呢一間，因為佢以前嗰啲日本嘢幾好食嘅，同埋佢呢度嘅環境係好好啊！我好中意佢嗰條吊橋啦。咁佢依家好似後面咧就改咗有一段時間做湘菜嘅，但係依家又改成做呢個飲湯。但係呢個飲湯咧，自從開咗之後嘅知名度真係喺東莞超級勁。今晚過嚟其實已經係爆滿晒。佢呢邊嘅私密性係好多房俾你坐啊，所以咧完全唔使擔心私密性嘅問題。即係佢更多俾我感覺有啲似私房菜啦。佢呢邊嘅湯啊真係犀利啦，每一煲湯都係燉足4個鐘，同埋咧每一煲湯都用4斤料去煲啊，4斤料去煲成一碗湯俾你飲喎。即係可想而知有幾犀利啊！嗱，依家個套餐真係好犀利啦，咁我哋就翻去試下呢個套餐，睇下會唔會名過於實先。今晚係嚟到呢個一里公山園啦，咁係食咗一個老廣最愛嘅雙人套餐啊！咁咧，我係真係呢個價錢喺呢個環境入邊咧係正嘅。其實佢呢度係主打湯嘅，但係其實事關我自己唔係好中意飲湯啊，所以我冇叫到。但係個湯你可以自己過嚟試試，真係唔錯。試下個西蘭花啦，都有啲沙鍋嘅感覺。一個煲都唔錯。再加啲椒，唔錯。重頭戲係呢個九頭魚啊！呢個椒鹽九頭魚咧係好脆嘅。整九頭魚炸真係好麻煩，因為九頭魚好圓啊，好容易你整得唔好咧，一炸就散晒一撇嘢咁樣。所以咧，九頭魚係好考廚師嘅功架，一般店係唔會整呢啲咁嘅九頭魚啊，因為好難整得好食。睇睇啲魚肉，哇！啲魚肉好鮮甜嘅啲魚肉，我中意食九頭魚嗰種炸咧，就係佢炸完之後啲粉漿係喺入邊啲肉咧係喺口腔入邊爆出嚟，嗰種爆出嚟個口腔嘅感覺就係正到飛起。我試下呢個蒸肉啊，我唔知蒸咩呢個，但係呢個有啲梅菜喺入邊睇得出，少少梅菜。喺我屋企嗰啲，即係喺飯上面蒸啲肉嗰啲感覺，就係好家庭嘅感覺咯。嗱，再試下呢個咧泉水豆腐啊，呢個泉水豆腐就不得了啊！哇，呢啲豆腐攞嚟撈飯一流。呢個套餐仲有飯俾大家食嘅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。聞落去真係香，試下先。蝦仁係新鮮蝦嚟嘅，啲豆腐好滑，我唔知佢用邊度泉水啊，但係喂好滑個豆腐真係，攞嚟撈飯一流，正到飛起。週末咧食環境啊，過嚟拍下拖啊，或者係 family day 嘅話咧，去呢度聚餐真係味道一流啊，好正，免費停車過嚟試下。